歡迎收聽佛學擺渡人，人宇啊，係，一連幾個星期咧都請到浮雲師兄同大家開示，我哋嘅聽眾朋友真係幸福滿滿喎。係啊，好開心啊，係咪啊？好期待係咪？嗱，幸福唔係必然㗎，所以你哋記得要多啲 comments 咧，等阿師兄不停咁樣有多啲 inspirations，諗多啲話題可以同大家分享嘛。係咯，互動好緊要。係啊，其實好耐冇人咧，即係唔知啲人仲記唔記得咧？我哋其實有個 Hello Amy 環節嘅，但係好耐都冇人有善用呢個工具嘅，係啊，咁啊變咗其實想持續性聽師兄講嘢，咁你都要有啲發問先得嘅，係咪啊？係咯，快啲 hello 下啦！師兄早晨。早晨啊，大家早晨。我呢度就早晨，你哋嗰度就已經係好夜啦，已經夜深啦，係咪啊？係啊，深夜裏已經深夜啊。OK，係啊。咁啊，喂，首先好多謝你哋又請我過嚟先啦，又好多謝我自己啦。每一次我都要鞭策你哋先有片出啦，係咪啊？如果唔係都唔幾多年之後，係咪啊？即係明年今日嗰啲咧，係咪啊？係，所以師兄你多謝你自己得㗎啦，你唔使多謝我哋。因為其實我哋即係雖然就話係呢個節目嘅主持人之一啦，但係其實我哋同所有嘅聽眾朋友一樣咧，都係好期待聽師兄嘅開示。我哋都係一個聽眾嚟嘅。fans。講起頭先你哋講起留言咧，我發覺而家多咗好多人留言喎。係啊，都係衝着你嚟噶嘛。係衝着我嚟，不過係有 agenda 而嚟嘅，即係佢哋有某啲嘅 agenda 嚇，即係以前都冇見到咁多留言嘅，咁啊差唔多見到我講咗7月翻去就多咗好多留言啦。其實咧，我想睇個留言咧，其實咧即係都係睇下你哋嘅感受啦。咁啊有啲啊就話什麼想見我嗰啲咧，我諗其實除非係嗰40個啦，我哋即係安排咁。如果唔係嘅話咧，即係可能我哋都緣慳一面㗎啦。咁啊，希望你哋見唔到我啲都可以繼續好好做功課。你學佛唔係因為要見阿浮雲師兄，你學佛係因為你自己要了義嚇。咁啊，唔需要見我都得㗎啦。你見到阿仁業就已經係見到我㗎啦嚇。阿師兄，我想講，你見到佢就已經係。其實咧，我哋有啲聽眾朋友咧，好叻嘅，即係好聰明嘅。即係雖然我哋咧，其實好早就話，因為我哋個場地有限啦，嗰個40人嘅人數已經滿咗咯。但係其實即係佢哋係知道原來係有 waiting list 呢樣嘢，咁佢哋都好識得咧，私底下咧聯絡我，就話俾我聽嚇，即係可唔可以加入 waiting list 啊？咁我都會。每一個都會同佢講翻，就係話，即係我要知道佢嘅元氣同師兄嘅元氣先咯，係嘛？咁佢如果肯，即係都花啲時間去介紹翻自己表達翻啊，咁其實都未必一定冇希望嘅，係咪啊？咁我都可能會，其實都見我都冇乜嘢啊，即係其實你好好地自己學法就得㗎啦。咁同埋講真啦，臨急先嚟抱佛腳嗰啲，其實我一睇已經知你咩料啦，係咪？即係之前唔多留言嗰啲，突然間有留言啦。跟住之前即係阿浮雲其實都已經大概知嗰幾個㗎啦。之前即係喺嗰啲 group 度咧send 嘢出嚟，有啲問嘢又唔答啊，跟住問完之後冇乜禮貌嗰啲咧，其實個個我都知你係邊個，嗰啲又唔使嚟見啦，你自己見自己得㗎啦，係咪？即係其實咧啲人就好睇表面，甚至乎咧就好睇咧就哎呀而家有咁啊，就其實好多嘢咧，即係我哋點講咧？點解我叫阿仁宇仁業去推行呢啲咁嘅我哋叫做叫做共修班啊，或者各樣嘢咧？其實就係同你哋一個結緣嘅機會啊！你哋就只睇表面，就哎呀呢個淨係同阿仁宇仁業師兄，佢嗰啲嘢咪即係我嗰度嚟嘅，係咪？咁所以咧，你同佢哋結緣就係同我結緣，OK？咁但係有啲已經睇到你哋個真面目㗎啦，所以係啦。不過都係咁講啦。不過呢啲就唔需要講咁多啦。我就其實想今日咧同大家講下一個 topics 啊，同大家即係探討下咧談佛講 love 啊。即係其實我覺得呢一個 topics 之前我都有講過，不過我就覺得近排咧呢個 topics 咧又浮現翻出嚟啊，因為咧喺我身邊聽到嘅，甚至乎即係最近我去
接觸到一啲人咧，對呢個愛情咧都好渴求㗎，係咪啊？我想問下兩位啦，喂，其實你哋覺得喺我哋佛教入邊對愛情嗰個看待或者嗰個perspective 嗰個睇法係點咧？如果我覺得咧，即係或者可能都係比較冇接觸過佛教嘅人都會覺得可能話，咦，可能佢哋係要比較嚴肅啲嘅喎，保守啲喎，唔會可以持咁開放嘅態度啊，咁樣專一咯，唔好亂嚟咯。咁我想問你哋啦，學咗佛係咪就唔可以談戀愛、談愛情咧？梗唔係啦，學咗佛其實，愛都係一個表達嘅方法，都係愛都有好多種噶嘛，即係點講啊？親情、友情，愛情都係愛，咁都係一個 way 去 show 你嘅關心啊，咁咯。其實愛係一個力量嚟嘅，我覺得，即係一個好大嘅力量嚟。係，即係如果好似如果話講翻喺如果學佛嘅路途上，即係如果我係譬如同人遇彼此有愛嘅時候，其實對去學佛咧係有幫助嘅，即係大家都會有一個扶持啊、推動啊、關懷喺度，其實有幫助嘅。係啊，所以我好記得嗰陣時你哋嚟美國探我嗰陣時，我成日聽到你叫阿人魚 baby。除咗 baby，仲有係啊，我哇叫得咁親密啊 baby 咁我無端端喺度行下，聽到人嗌 baby， 哇真係啊！咁師兄，你有冇覺得我哋嘅相處都頗融洽啊？幾融洽啊！咁同埋即係其實咁講啦，我首先想即係講一講，其實佛教對於我哋講個愛情唔係話有一個抗拒嘅，只不過就係話佢叫你唔好去執着 OK， 唔好因為愛情而成為你一個苦惱 OK。咁其實我哋佛教嚟講咧，基本上《楞嚴經》就已經講，你欲不重就不生娑婆，你欲念唔重嘅話，你就唔會生喺呢個娑婆世界。如果你哋大家睇一睇，我哋人點嚟到呢個世界，都係因為父母一個交合，都係透過我哋講一個任行嘅，即係透過我哋講嘅性交，咁跟住嚟到，咁所以其實由嗰一度開始，中陰一入，其實就已經係某程度上嗰個中陰身，因為執着咗，因為可能同父或者母嗰個緣分，跟住嚟投生，咁嚟到有六根六塵，再同我哋嘅呢個世間上一個互動啊。咁啊，我又想問一問大家啦，喂，其實你覺得愛情咧係點樣發生嘅咧？我想由唔同嘅角度切入。你覺得喂，其實人與人之間點解即係人業見到你會叫你 baby， 其他人唔會叫 baby 咧？點解咧？你覺得係有啲乜嘢喺入邊主宰咗，變咗佢喺佢眼中你係 baby 咧？我係唔叫得第啲係 baby 咯，大家師兄係咪啊？好顯淺㗎喎呢個問題。歷生歷世都有啲緣分啦，係嘛？首先係啦，嗱，咁我想問下人業先啦，點解喺你眼中你見到佢係 baby 啊？你又唔叫下其他人 baby？ 唔應該叫第啲係 baby 咯，係咪 baby 就一定係即係比較親昵啲啦嘛，已經係咪？咁你即係應該係專一啲，咁就係肯定係我另一半，咁我先會咁稱呼佢咯，係咪？係嘅，好彩阿師兄今朝早食咗早餐啫。你朝朝都食早餐啊！哇！突然間聽你咁講嘅啫。其實我想講嘅係乜嘢咧？嗱，基本上如果我哋講人類 ，OK， 你見到另外一個人，點解你會喜歡佢？因為可能喺基因上，你係要去延續下一代，甚至乎你見到嗰個人，佢有某啲身體嘅特質係可以幫助你延續下一代。尤其是我哋講咧，男性睇女性係咁噶嘛，係咪？咁所以我哋成日講，男性好多時候即係講句唔好聽，都係以性慾為主。咁其實因為呢一樣嘢喺我哋嗰個基因入邊咧，我哋就要 procreate， 即係我哋要去延續我哋個下一代嘅生命。所以你見到有某啲嘅特質，咁你覺得呢一個好合乎我嗰個生理嘅需求，甚至覺得佢可以幫我可能生到好多小朋友啊，各樣嘢。呢一樣嘢咧，其實某程度上你見到個人咧，你嘅身體會產生某一種嘅荷爾蒙啦。你產生某一種嘅荷爾蒙，你就會
覺得有嗰種嘅戀愛感覺。OK，咁好多時候咧，我哋成日講緊呢一種嘅荷爾蒙、愛情荷爾蒙咧，譬如媽媽同小朋友咧，有時你哋個 bonding 咧，你餵佢飲奶啊，或者你同佢嗰個親情咧，你個身體都會產生嘅，甚至乎人與人之間一個溝通，你如果同佢咧好夾咧，都會有一種我哋咁叫做荷爾蒙出嚟。呢種荷爾蒙我哋就叫 oxytocin。oxytocin 咧，其實咧就係好多時候咧，我哋講，你同一個人有個感情或者有個交流咁而產生嘅。咁我哋講肉體上，你見到一個人，你覺得符合你嗰個延續下一代嘅生理需求，所以你會喜歡佢。咁但係如果你歸根究底，呢一樣嘢點樣嚟呢？某程度上，我哋成日講緣起。咁呢個緣起點嚟呢？就係話你個種子成熟啦。我哋個白色田入邊，喺我哋個含藏式，基本上你同呢一個人歷生係有某一種嘅緣分，而嗰個緣分就係呢粒種子。當你喺個街度同佢偶遇嗰陣時 ，OK， 擦肩而過，回眸一笑嗰陣時，哇！跟住一回眸見到呢個 baby 嗰陣時，你嗰粒種子就開始點啊？發芽啦。咁而呢一粒種子一發芽，慢慢生長生發，就會形成咗你哋兩個人個緣分咧，就開始啦。咁跟住就延續嚟，可能係男女朋友關係啊、夫妻關係，一個愛情嘅關係啦。嗱，講到呢度咧，其實咧好多人都會問啊，喂，咁但係好多時候我哋佛教成日釋迦牟尼佛啊，各樣嘢咧都叫我哋唔好去執着喎，甚至乎即係好似講到愛情係唔好嘅事喎。其實愛情咧，首先嚟講咧，並唔係話我哋講唔好嘅，只不過釋迦牟尼佛喺我哋個佛經入邊講，你要小心，因為呢一樣嘢會點樣咧？好容易令到你哋兩個人咧糾纏不清啊，甚至乎咧會令到你哋種下歷生一個緣分。其實一個好出名嘅故事啦，大家有聽過《楞嚴經》啦嚇，有聽過呢個阿難尊者同摩登伽女啦，你有冇聽過故事啊？冇喎，離婚冇嚇？你個小本子冇咩？我成日講過呢個故事嚇。你邊日成日講啊？我肯定唔係成日講，而家係否則我一定會記低嘅。冇啊！我成日好多嘢講，你都唔記得㗎啦嚇。咁你記唔記得點解有《楞嚴經》《楞嚴咒》呢個故事先？即係《楞嚴經》點嚟？《楞嚴咒》同《楞嚴》即係個緣起，點解佛陀會講《楞嚴咒》同《楞嚴經》啊？真係記唔到咯。你開始啊先。其實基本上嗱，《楞嚴經》就係因為當時嗰個緣起就係呢個阿難尊者，咁佢去托缽。咁嗰個摩登伽女其實咧就喺嗰個時代咧，佢基本上就係我哋講咧，屬於一啲我哋，因為佢哋有個 caste system 啊，有一個即係話嗰個叫做咩咧？佢身份一個唔同嘅身份啦，即係你可能係婆羅門啊，或者我哋講可能剎帝利啊，或者係我哋講可能奴僕啊嗰啲咁，佢有一個 caste system。咁當中咧呢個摩登伽女咧，其實佢係屬於最底層嘅。甚至乎咧，當時咧，如果照嗰個 context 嚟解釋咧，佢係屬於我哋講個妓女嘅。OK，咁啊去到托缽，咁呢個摩登伽女咧就見到阿難尊者，哇，好靚仔喎！咁就起咗呢個淫心啊，即係話，哎呀，我想得到佢，我想同佢結婚，我好想成為佢嘅妻子。咁但係因為佢係呢個出家人係沙門啊，咁呢個沙門嘅話，咁其實照住嚟講，你點可以同一個沙門結婚咧？係咪？咁啊，所以咧，當時咧，佢咧就去同佢阿媽講，摩登伽女就同佢阿媽講話，即係我好中意呢一個嘅出家人，咁佢就當時就叫佢阿媽，你可唔可以幫我？因為佢哋咧識得一啲咒術啊，其實就等於有少少我哋講嘅迷心術或者好似降頭術咁啊。咁咧就話你可唔可以令到咧佢即係愛上我咁？咁啊，當時就初佢個摩登伽女個阿媽都唔肯嘅，佢就話：哎呀，呢個佛陀嘅弟子，你點可以咁破人哋戒各樣嘢？咁但係講到最後，摩登伽女以死相逼啊，就話：哎呀，你唔幫我，我就死俾你睇嗰啲咁咧，即係嗰啲咁。咁到當時咁，佢阿媽冇辦法，就話好啦，如果係咁，我就幫你用嗰個咒術，就係用我哋講嘅一個叫做
其實佢當時用嘅係一個大梵天嘅咒術嚟嘅。大梵天知唔知係邊個啊？大梵天就應該係四面神。Exactly， 就用咗當時大梵天嘅一個咒術，跟住咧就落咗呢個降頭。當阿難尊者再嚟一落咗呢個降頭，就令到佢迷迷糊糊。咁當時佢迷迷糊糊咧，摩登伽女就捉咗佢入房噶啦。入房差唔多要行淫嗰一剎那，爭啲要破身嗰一剎那，釋迦牟尼佛知道有感應，啱啱佢就受供完有感應，跟住之後佢就同文殊菩薩講，佢話我個弟子阿難有難，我而家傳你呢個靈驗咒，跟住你就用呢個咒去破佢呢個邪術，跟住你帶佢哋兩個過嚟，咁跟住咧好彩文殊菩薩及時去到。跟住咧就同佢用咗呢個咒，一破咗佢哋兩個清醒咗之後，帶咗佢哋嚟，咁跟住就講佢哋歷生嘅姻緣。其實阿難尊者同摩登伽女係已經做咗500世嘅夫妻噶啦。OK， 所以點解佢哋一見到大家，哇會突然間摩登伽女對佢有咁強嗰個想佔有欲個愛情欲咧，就係咁嘅原因。所以釋迦牟尼佛亦喺咧嗰個經文入邊講啊，佢話。汝愛我心，我憐汝惜，已是因緣，經百千劫，常在前薄。汝愛我心，你中意我個心 ，OK， 即係佢咁譬喻，我憐汝惜，我又好憐憫你嘅肉體，你嘅色身 ，OK， 因為呢個因緣，經百千劫，常在前薄，因為大家嘅一個我哋講咁嘅緣分啊，糾纏不清。100,000劫之後，仍然對大家都係有嗰一種好強烈嘅，我哋講嗰種愛欲。OK， 所以其實我哋講到，如果我哋喺呢個佛教嚟講，其實愛情某程度上，如果我哋人喺呢個世間上，你要去即係繁殖下一代各樣嘢，你通常都係有呢一樣嘢，甚至乎我哋會有情慾。咁去到咁一路就會繁殖，咁但係問題係唔好去太過於執着，因為你太過於執着嘅話咧，好多時候咧，你嗰樣嘢咧就會變成你一個苦，即係我哋講苦集滅道嗰個苦嘅根源啊。點解咧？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咧透過呢一個執着啊，我哋會有一個 expectation，OK， 即係我哋會 expect， 喂，你應該要咁。日日都嗌我做 baby 嘅喎，你今日做咩唔嗌我做 baby 啊？係咪？咁啊，跟住咧，你又會有一個 expectation 就話，其實我日日都嗌你 baby 嘅啦，我唔嗌你都係我 baby 嘅啦。變咗咧，好多時候個苦個原因喺邊度嚟咧？就係我哋講咧一個 misappraisal 啊，你對嗰個事物錯誤個判斷，某程度上，因為你對呢件事物嘅錯誤判斷又唔 match 你嘅 expectation， 其實就係話。可能你覺得佢嗰個付出就唔夠，而佢亦覺得佢已經付出晒㗎啦，咁係一個 mismatch 咯。咁同埋你對嗰個事情有一個錯誤判斷，而因為呢個錯誤判斷，你唔了解嗰樣嘢嘅實相，而生起我哋講嘅苦惱。所以我之前嗰幾集都有成日講啊，乜嘢啊？就係話應無所住而生其心，同埋乜嘢啊？應作如是觀。應作如是觀其實就同如理作意嘅意思係一樣，即係咩意思咧？其實你要去了解嗰件事情個實質嘅本相 ，OK？ 今日你哋因為緣起，所以你哋會一齊，甚至乎因為你哋歷生有某啲嘅種子萌芽咗，你哋會一齊。但係呢一樣嘢，佢究竟都係無自主性，咩意思呢？佢因為一個緣起而生發，佢個緣一散，其實佢就會冇咗噶啦。即係話，其實佢呢件事係冇一個自我去控制嘅，佢只係一個緣起，就等於我成日用個譬喻 ，OK？ 你如果要去即係話即係兩個人一齊咁，譬如一個碗入邊，你因為有唔同嘅波子、唔同嘅嘢，你嗰個碗入邊就有一碗嘢。咁但係如果你個圓慢慢合咗之後，慢慢散，呢啲波子攞晒出嚟，咁你哋個圓就會散。可能就話意思就話，可能你哋到時候。個緣分了結啦，甚至乎你哋一個人行咗先啦，咁個緣分一斷，咁而個苦惱點解會嚟呢？就因為你覺得我愛佢一生一世，海枯石爛，
我仲好愛佢，佢又好愛我，就因為你對呢件事物錯誤嘅理解同判斷，而令到你生苦惱咯。係啊，好緊要啊！我覺得師兄，因為而家即係啲離婚率咁高咧，好多人離咗婚之後，我都見到身邊有啲人係哇喺度即係鬥個你死我活啊，搶嚟搶去啊，或者即係嗰啲好醜惡嘅面目都 show 晒出嚟。不過我相信，即係如果佢哋係有修行、有學佛，即係知道呢一個緣起緣滅啊，識得唔好執着啊，咁就即係大家都會係easy 啲咯，係啊。嗱，你講到呢樣嘢唔好執着咧，我又想講一講另外一樣嘢，雙向嘅。嗱，好多人咧就話：哎呀，我對呢個海枯石爛愛情一定要好堅守。而另外一個方面咧，就係有啲有啲人咁樣諗法，就因為呢個傳統嘅觀念，就選擇唔去離婚。咁我想問一問你，究竟佛教喺離婚入邊，你覺得佢哋有個咩睇法咧？我覺得應該係 OK 嘅，即係冇話 against 咯，係啊，因為都係即係緣起緣滅，滅咗就自然會分噶啦，咁咪再重新可能會有第二個姻緣會再出現啊，咁樣即係唔好咁樣執着落去，死都搲住咁樣咯。咁阿仁業大師咧，你有咩睇法啊？我覺得都係同阿仁宇一樣，即係如果我就咁諗翻，其實剛才我都想問下你，就係關於即係唔好講結咗婚先，淨係講喺即係有啲人係冇結婚，但係又拍拖就經常或者係即係嗰段拍拖係好短，跟住就換畫啦咁樣。咁其實對佢哋嚟講，咁應該就唔係好執着啦。咁啊即係嗰個感情唔 work，咁就放低就 move on 去另一段感情咁樣。咁其實係咪好事咧？嗱，其實我就想同埋頭先我講嗰個離婚嗰樣一齊講。好多時候我哋頭先都識講啦，好似你哋講緣起緣滅 ，OK？ 你同一個人個緣分到嗰一剎那冇咗感情，甚至乎因為有某啲嘅緣分開始生起一啲惡緣，有啲人可能即係有家暴啊、打你啊嗰啲咁，你俾人打到撲街，唔通你都唔離婚？真係，或者你俾人哋俾個女士即係咁樣喺出邊成個咩成個綠帽笠到由頭到腳趾尾，你都唔離婚，你都選擇要同佢一齊，呢啲都係一種執着嚟嘅。你執着咩啊？你執着同佢嗰種愛情啊嘛，係咪？做人其實要理智啲，同埋有時咧，你要知道咧，有好多時候而家你哋所謂哎呀唔可以，甚至乎各樣嘢，你要去理解究竟係咪真係釋迦牟尼佛講出嚟先。其實釋迦牟尼佛當時咧講一啲戒行咧，個 context 係就話如果有人犯戒，佢就講一啲戒行出嚟，令到即係話以後啲人唔好再去犯戒。OK， 但係好多嘢咧，你見到咧而家有啲乜嘢唔得，乜嘢唔各樣嘢咧，其實唔係真正釋迦牟尼佛講出嚟，有啲係因為啲我哋講之後嘅一啲嘅祖師大德，佢用佢自己嘅一個文化背景，甚至乎佢自己一個我哋講嘅道德觀念套咗落去嘅。咁其實你要去做一個有智慧嘅學佛人，你都要與時並進。當然啦，與時並進唔係話叫你利用呢一樣嘢，哎呀我就因為唔啱啊，我就可以好多個 partner， 好似你頭先講嗰樣嘢，呢個唔啱就個，咁又你就唔得嘅。咁其實你都係犯錯，要攞一個我哋講嘅叫做中道。咩意思呢？你同呢個人嘗試過，咁你真係如果當中你喺呢個感情入邊你受苦受難，你要重新去睇下啦。喂，點解呢個感情會受苦受難啊？咁你係咪因為歷生有一種某啲嘅緣分？咁喂，咁有時要終結嗰陣時都要終結㗎啦，係咪？你唔能夠因為話即係其實啲人又講啊，哎呀你學咗佛唔離得婚，其實佛堂冇話你學咗佛唔離得婚嘅喎。OK， 只不過係我哋講一啲高僧大德，佢哋加咗佢哋自己嘅概念，佢哋嘅意思落去。而你學佛你要緊記一樣嘢，你今日係學釋迦牟尼佛，你今日學佛嘅義理，祖師佢一日未成佛，佢亦有佢嘅 bias。OK， 即係話佢未成佛咧，佢都仲係一個凡人嚟嘅。OK， 咁
咁當然啦，佢因為佢文化背景唔同，佢嚟自嘅地方唔同，語言唔同，佢哋有佢哋唔同嘅一個道德觀念，所以你自己要去睇清楚。但係唔代表咧就係話 OK，因為人哋個道德觀念咁樣，你就以一個所謂嘅我要創新，咁跟住我就去花天酒地啊，識好多男朋友女朋友，咁亦係錯。咁你就係乜嘢咧？你係貪乜嘢咧？貪愛情、貪肉體、貪色身。所以要學佛嘅話，一定要了解清楚究竟邊啲嘅佛嘅道理係真正釋迦牟尼佛講出嚟，甚至乎有邊啲嘅嘢係即係人講出嚟嘅。OK， 甚至乎有啲乜嘢係加咗我哋講民間嘅信仰講出嚟嘅，要好小心。OK， 咁所以咧，我哋成日講啊，佛教釋迦牟尼佛佢只係叫你乜嘢咧？五戒貪嗔痴慢道疑嗰啲咁嘅嘢，同埋五戒殺盜淫妄酒咁咧，你要自己去遵守。因為點解咧？如果你呢啲五戒或者我哋講個十善十惡，你唔去遵守嘅話，你會令到你自己產生好多因果。而佛陀就係想講俾你聽，而你產生呢啲因果之後，你會有苦。人點解有苦啊？就因為你對嗰個事情唔了解，對佢嗰個真確性唔了解，而做咗一個錯誤嘅判斷。呢個錯誤嘅判斷就會令到你有苦惱咯，甚至乎你繼續做落去會令到你有因果咯。所以其實佢想講俾你聽就係呢一樣嘢。但係好多時候你要自己了解，就係話而家好多時候與時並進。當然唔係叫你濫用呢個所謂嘅與時並進去做一啲我哋講嘅為非作歹嘅事，但係你都要自己搞清楚乜嘢係佛陀所教落嚟，甚至乎乜嘢係我哋講文化上或者一啲高僧大德上所影響落嚟嘅。師兄啊，咁有時講啊嘛，最常見嘅冤親咧就喺你身邊噶嘛。咁如果真係有一啲譬如家暴啊嗰啲咁樣嘅夫妻，點講咧？係咪有時佢真係未受夠，所以好似盲咗眼咁樣睇唔到咧？咁如果係咁嘅情況，佢哋應該點樣做咧？係咪真係去拜多啲懺啊？希望長多啲智慧啊，等自己可以清明啲，然後去解決面對佢嘅問題咁樣。嗱呢一樣嘢咧，如果你問我，嗱，因為我都好似頭先都講啦，我都係一個凡人，我都有一個我哋講嘅文化背景。以我自己嘅工作嚟講，如果你講俾我聽，喂，有一個女士、一個男士俾人家暴，我會馬上同你講，你要停止咗佢先，你要保護咗你自己嘅個人安全先，甚至乎你啲仔女各樣嘅安全先。你唔係同我講而家講，即係話，哎呀，係咪未受夠要繼續受？你咁樣就係你 victimize 死自己嘅，即係你將你自己嘅一樣嘢咧，甚至乎咧，某程度上你係要思考下，你係咪吸納咗某一啲我哋講嘅文化上嘅一啲嘅叫做咩啊？文化嘅概念令係價值係啦，文化嘅價值令到你有咁嘅思想啊。咁你問我從一個臨床心理科，甚至乎咧，你問我嘅話咧，我一定會叫你就係話你一定要停止咗佢。無論今日你係咪點樣去爭佢，我哋先撇除呢一樣嘢。OK， 你現實你嚟到嘅話，我要處理咗你個安全先。OK， 嗱，咁嚟到講佢係咪真係去爭呢一樣嘢咧？其實好多時候咧係冇辦法，你話可以去知道，哎呀，你係俾人即係可能前世生咗各樣嘢。我哋之後就話 assumptions， 因為我哋唔係佛，唔係菩薩，你冇辦法可以去用神通去睇到啊。OK， 好多時候我覺得好好笑嘅就係而家坊間有好多人啊去問什麼祖先業力啊，去各樣嘢，跟住問出嚟，我唔知點解啲人又會好似一聽完就好相信，就話，哎呀，你而家受呢樣嘢，因為你前世攞咗人哋個仔啊，你前世可能對人哋打咗人哋點啊。其實呢啲咧係冇實質嘅證據。OK， 你諗一諗，你去問佢，如果你個佛弟子，你更加唔應該。點解啊？你今日係歸依佛法僧啊嘛，你應該有咩問題，你去喺佛法僧嗰度當中找答案。你今日去問一個問祖先嘅，係問鬼喎，即係你歸依鬼啊，係咪？同埋再嚟啦，佢呢隻鬼答你嘅，佢係咪受天命？佢唔係受什麼天命，佢亦唔係什麼大力鬼神。
只係一隻鬼嚟嘅。你覺得鬼有咁大力量可以講到俾你聽？連羅漢佛菩薩有時都有 hesitation 講俾你聽喎，或者有啲嘢都唔講喎。更何況我哋講緊呢一個，其實係一個我哋講仲喺六道入邊，鬼道眾生嘅其中一個眾生啦。所以做一個佛教徒要有智慧。OK， 咁呢度我就會講俾你聽，你要自己衡量下你自己嘅身體嘅安全健康，甚至乎咧，你唔好將你自己嗰個意念咧，乜嘢都去咩啊？冤親 izations 即係全部冤親化。我今日俾人打就係冤親，我今日就點點點，係冤親咁啊點啊？你要唔要生活？你唔要去翻工？你要唔要照顧你啲仔女？你仍然要，你就要首先去好好地 take care 你自己先。OK， 什麼因果啊冤親嗰啲咧後話。OK， 你首先處理咗自己嘅安全，因為你今日仍然要食飯，你仍然啲仔女要翻學，係咪？你唔好樣樣嘢都冤親化。我今日咧其實就喺我哋開麥之前咧，咁我聽翻我之前山水發源嘅節目。你記唔記得我哋上一年中秋節我哋做咗一集啊？你記唔記得啊？係啊，你記得啊？嗬，我就聽翻咧，就其實咧就有一位嘅聽眾啊，就嗰陣時就嚟信啊，咁又成日又唔知點樣留言啊，轟炸阿高山師兄啊，就成日話點解阿浮雲師兄唔出手幫佢啊？人哋唔肯念啊，都肯幫佢又唔肯幫啊。而佢個問題源自係乜嘢咧？就係話佢個女咧成日俾佢老公韞喺個房唔俾佢見 ，OK？ 咁佢又問個祖先業力，又去唔知繞咗幾多次塔，又跟住又唔知佢拜咗幾多堂參，結果事情冇改變，咁就嚟揾到我哋啦 ，OK？ 咁我當時我好記得我第一句講，我就係話乜嘢咧？你呢啲事情，你唔係揾我哋什麼嗰啲咁嘅 V 運嗰啲咁啊，你係首先要去揾咩社工去報警，呢啲係虐兒案嚟㗎 ，OK？同埋你自己要好清楚 ，OK？ 你唔係諗住拜下懺，跟住就點樣繞完佛塔，你老公突然間變好，你有冇諗過你自己咩問題先？佢個問題係乜嘢咧？就成日亂咁嚟 V 運運，走去借貴利借錢，跟住咧去揾嗰啲咩7萬蚊嗰啲師傅去解佢所謂嘅冤親債主，跟住又話佢唔知繞塔繞到成啊！我心諗你繞到跛啊，你擺到落去跛啊，你實手斷啊都唔會解決到啊，係咪？即係有時你做一個佛弟子，你一定要有智慧 ，OK？ 甚至乎你聽嘢嘅話，你自己要去對比一下，究竟呢一樣嘢同釋迦牟尼佛講嘅嘢係唔係一致？如果唔係一致嘅話咧，你自己就要考慮。甚至乎就算係一致 ，OK？ 佛法其實咧，我哋講咧係好 fluid 嘅，好流動性。只不過啲人唔明白佛陀同唔同嘅眾生講唔同嘅説話 ，OK？有時喺某啲嘅情景之下，有某啲嘅 exceptions， 甚至乎喺某啲嘅情景之下，佛陀佢只係俾一個咁嘅建議，而當時你要睇睇佛陀嘅情景同埋佢背景歷史背景係乜嘢，唔係樣樣嘢都全部適合而家呢個世界嘅。咁所以做一個佛弟子，你要有智慧，所以都係講到啦。點解我哋要有一個老師，或者我哋學佛當中有一個人指點你呢？其實就係俾你呢一個指導啊。係好緊要。即係一啲真正嘅我哋講嘅正知正見咯，就唔係話坊間講嗰啲嘢。嗱，你講到呢一樣嘢咧，呢個係其中一樣嘢。不過咧，浮雲都想再提一提，你個師傅阿姐嚟咁講上師都好，雖然即係我哋講密宗嘅體系，你以你嘅上師阿姐嚟為佛，係咪？即係你嚇最尊最貴嘅最尊最貴嘅佛。咁但係你有時你自己都要知道，佢哋都係凡人，所以其實咧好多時候以乜嘢為師啊？釋迦牟尼佛臨涅槃都已經講咗啊，以戒為師 ，OK？ 甚至乎你以一啲大乘嘅經典去印證 ，OK？ 有時候有某啲嘅緣分 ，OK？ 咁就好多時候咧，我哋講一啲嘅學生徒弟，同埋我哋講同一啲嘅上司啊。咁講上司啊，佢哋有某啲我哋講嘅有某啲嘅緣分，或者當中可能有某啲嘅事現出嚟咧。有時你自己都要小心，你自己都要去以戒為師。好似浮雲都有時同你哋講 ，OK？ 你哋幾個同學仔跟我學，但係我都仲係一個凡人。你哋一定要咩啊？以釋迦牟尼佛嘅教誨，以戒為師，以了義為根本。好多嘢我成日都同你講噶啦 ，OK？只係啲方便法 ，OK？
無論你求財、求愛情啊、求增益咩都好，最緊要係你臨走嗰時，你走唔走得到？你係咪了義啊？OK，你學佛嘅話，雖然有好多我哋而家聽到有唔同嘅事蹟，甚至乎唔同嘅感應，但係呢啲只係我哋講佛菩薩俾你嗰個方便法，先以欲勾牽。真正嘅佢要度化你，就係喺你嘅心性上面改變，去了義嘅方向，要超脫六道輪迴，向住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啊！咁所以啊，呢一樣嘢好緊要㗎。嗱，咁啊講到我哋先，我哋按呢個 topic 咧，就即係講呢個佛教嘅一啲叫思維啦。我想講一講一樣嘢，坊間有好多人咧叫人做善事 ，OK？ 啊，你做善事啦，好㗎，因為可以幫你改變命運啊，甚至乎可以幫你你有啲咩因果事情去處理。我又想即係喺度點一點題啊！呢一樣嘢小心變成你嘅糖衣毒藥，咩意思啊？好多人就因為咁嘅情況去行善，但係佢個本意，佢本來個 intention， 佢唔係行善，佢係因為希望做咗呢一樣嘢自己好。咁所以其實你呢樣嘢就已經係一個錯嘅出發點嚟㗎。我哋成日講你個因地不真就過招於曲。你喺個因，即係喺嗰個開始嗰時候啊，即係我成日都譬如啦，你喺一張紙度畫一條線，你一畫嗰條線嗰陣時，你畫到中間輕輕歪咗，你畫到嗰版線嗰版紙嘅版尾咧，成條線會歪晒。即係話，如果你嘅起心動念你去行善，你係錯嘅話，你得來嘅果都會係不正。咩意思咧？嗱，譬如你今日我聽過有啲人好得意，教人哋去布施，就你布施幾多錢唔緊要，不過你要做多好多好多次。OK，其實某程度上咧，呢一樣嘢我哋之前做好多嘅一啲嘅即係布施嗰啲都遇過呢啲咁。可能佢嗰個人捐100蚊，咁但係因為佢要達到捐好多次，分10次去捐，呢啲咪係乜嘢啊？你貪功德，其實點解叫糖衣毒藥啊？你借住呢一樣嘢增長緊你個貪念啊！表面上就係一件好好嘅事，但係其實佢入邊就係一粒毒藥，糖衣嘅毒藥。OK， 因為透過你所謂嘅做功德，增長緊你自己嘅貪念，同埋咧增長緊你自己嘅愚癡。你以為咁樣就可以增長咗你個功德，其實你咁樣一啲功德都冇啊！你只有係乜嘢？最頂籠俾你有福德嘅啫。因為呢個因果嘅法則，你做咗某啲嘅嘢，你一定係回饋翻嚟有某啲嘅嘢。但係如果你係咁嘅起心動念，你做嗰個10次嘅功德係即係可能你捐100蚊，咁你就做10蚊，你咪每次得翻個10蚊嘅功德咯。你唔好奢求，唔好盼望嗰10蚊嘅功德可以幫你改變到你要改變嘅嘢，因為你嘅起心動念不對。但係相反，如果我今日以一個真誠嘅心去布施，我今日個袋入邊真係得個10蚊嘅，我去布施，福不唐捐，甚至乎呢個成為你嘅真功德，就有機會就算係咁嘅話，都可以同你扭轉一啲嘢過嚟啊。OK， 咁所以希望大家呢，你哋而家去聽一啲坊間嘅人去講，去做布施，甚至乎各樣嘢，好多時候你要小心啲。佢係咪一個正信嘅佛教嗰度出嚟嘅嘢？甚至乎佢所講嘅，佢所依賴所得到嘅信息，係咪係佛教嘅？我哋講一啲菩薩啊，或者係鬼神啊，你要小心。OK， 同埋佢教你嘅嘢，表面上聽落去好好啊，你行善啦，你點啊？但係如果因為咁樣嘅話，助長咗你貪嗔痴嘅話咧，你自己小心。你如果一路食呢粒糖衣毒藥落去咧，你某程度上到最後到你死嗰陣時，你都係會去一個唔好嘅方向。因為點解？你每日就累積緊呢一種嘅貪念。我貪功德，我貪次數。OK， 咁點解貪呢啲啊？因為你自己有一個盼望，就係我希望我改變我有點唔好嘅嘢。OK， 無可厚非，佛教入邊有好多呢啲咁嘅事情，希望透過我哋講嘅誦經持咒各樣嘢。但係你初係咁，都仲可以原諒。但係你越做越深落去係咁咧，你越食呢粒毒藥越多嘅話咧，你只有自己毀你自己嘅慧命啊！
同埋咧，與此同時，我亦覺得真係釋迦牟尼佛講嗰句説話咧，而家末法時期，邪魔説法如恆河沙。邪魔説法如恆河沙，佢唔係真係披一個牛頭角或者一個鬼個樣出嚟，係嘅。好多時候佢披一個可能好慈悲、好慈善嘅一個，即係好教導你一個人出嚟，甚至乎好向你向善。但係如果你冇智慧嘅話，你食咗呢粒糖衣毒藥，某程度上你俾人毀緊你個慧命啊！係，即係好似其實係咪即係其實之前都有啲你話捐100蚊就得啦，咁有啲又要捐108咁樣。Exactly 就係呢啲咯。點解佢要捐108啊？佢聽咗某啲嘅風水先生講，某啲話108係一個特別嘅數，可以轉運啊嘛。所以佢其實佢做嗰樣嘢，佢唔係真係真心做，佢想轉運啫嘛。佢覺得既然都又可以做善事，又可以咩，我咪做咯。所以其實咧嗱，我成日講呢啲人咧，佢有好大嘅過失啊。點解咧？第一，你自己你助長緊你個貪欲；第二，你令到嗰啲行政唔圓滿。人哋一件善事，你搞亂咗人哋嘅嘢咧。因為當時我都講過啊嘛，你捐一個唔係整數108嗰啲咧，我哋要俾多手續費，甚至乎有啲嘢我哋係要補落去噶嘛。你令到人哋呢啲嘢產生出嚟，我頭先都講過啦，如是因如是果。你今日做啲乜嘢，他人一定會回饋噶嘛。你小心啲，你呢啲嘢咧回饋喺你人生入邊。當你最困難想解決問題嗰陣時，你呢啲嘢就會回饋啊！你小心啲啊，唔係我去詛咒你嘅，係你自己所做出嚟嘅。OK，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無論你係今日去行善、去做善事都好，你自己要起心動念，你先檢查下自己，你先睇下你自己，同埋你要知道，你聽坊間好多唔同嘅嘢。OK，人哋同你講呢一樣嘢好，你就走去買，好似嗰次我哋講寶瓶又係咁。OK， 喂，好喎，講俾你聽嗰人根本都唔知嗰樣嘢係個本質係乜嘢嚟嘅。OK， 一知半解。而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哎呀，做善事你做多就好啊。如果你真係用一個真心做，梗係做多就好啦。但係你因為你有所為有所求去做，咁咧你呢一樣嘢只係佢幫助緊你去增加你自己嘅貪欲。同埋與此同時，對你自己個慧命絕對係冇幫助，因為你助長緊你個貪同埋你個愚痴。係啊，好多謝范師兄，真係大巴刮醒我哋。唔係，其實真係講下好嘅，因為其實好多人其實真係有時真係可能點樣講啊，唔知道自己係做咗呢啲行為出嚟係咁樣都唔定。我覺得有啲人就當然係好似先咁講話，係真係有一啲個心念有啲唔同啦嚇，咁樣就去先至做咗啦。有啲可能真係有時隨波逐流，亦都唔知乜嘢係啱咩唔啱。咁而家有師兄去開示講下，咁幾好喎，可以真係知道下，自己係咪咁嘅咧？係咪啊？係咯，同埋真係停一停，諗一諗，自己分析下先咯，係嘛？如果即係將心比己嚇，我哋係對方嘅時候，人哋要做咁多嘅admin work 嘅時候，即係嚇銀行入10次10蚊，計都計到傻咗啦，係咪？好似之前啊，就做數咁樣係咪？對翻嗰啲入數嗰啲都唔係容易嘅事情。係啊，直情啦，直情同埋因為佢哋呢啲咁嘅所謂嘅。佢哋嘅貪欲，佢哋嘅貪心，希望咁樣做功德，做好多次，甚至乎108嗰啲，而令到我哋做多咁多功夫，呢一嚿嘢多咗出嚟，呢個因果到時會回歸邊個？回歸翻佢哋咯。其實佢哋所求嘅嘢變咗咧，就因為佢以一個貪欲為主、愚痴為主，以為咁樣做就可以好啲咧。其實呢一樣嘢唔會幫到佢嘅，因為你嗰個。因地不真，果招於曲嗰樣嘢，你嗰個發心都唔正確 ，OK， 係嘛？咁所以要小心啲咯。咁同埋我覺得有好多嘢咧，而家坊間太多唔同嘅聲音，教導太多唔同嘅嘢啦。當你有任何問題，不如你就去揾翻啲正信嘅法師啦，係咪啊？
其實講真啦，我覺得有時咧，我就覺得真係我好佩服啲人嘅，好多嗰啲咧，其實年紀有咁上下，社會閱歷有咁上下，但係真係唔好意思，點解你哋咁低 B 嘅？我想問，真係點解會聽啲咁嘅説話而去做啲咁嘅嘢啊？係咪啊？你哋又唔係冇讀過書，你又唔係話冇出過嚟社會，就算你一般聽落去啊，喂，你都知唔對路啦嚇，叫你捐多次10次，喂，你都知道其實你係有所求而去做嘅喎，係貪念嚟嘅喎嚇，你用佛教嘅義理，你用佛教嘅方法，但係你背負，即係點講咧？against 緊佢教嘅一樣嘢喎。人哋叫你唔好貪嗔痴，但係你全部做晒喎，係咪啊？咁你仲要用呢一樣嘢，好似話哇包裝到我做好多善行啊，我好善心啊，唉，算吧啦，真係係咪啊？所以學佛做一個佛弟子，要慢慢喺經教上邊去明白。當你唔明白嗰陣時，經教意思即係話佛講嘅説話經典啊，各樣嘢，你唔明白嗰陣時，你就去對一對，其實究竟呢個人同你講嘅嘢係咪以我哋講嘅即係嗰個佛教嘅法印啊？佢哋有啲法印其實係咪同你講無常啊各樣嘢咧？我之前喺我另外一集都有講過，你哋大家再去睇睇，甚至乎佢係咪真係同佛釋迦牟尼佛講嘅義理係 consistent 咧？譬如佢叫你做善事，你聽落去第一下，你覺得好係好事嚟嘅喎，布施喎，係咪啊？布施度慳貪啊嘛，布施就叫你度慳貪，但係你一路布施你就一路貪咩？貪功德，貪嗰個次數。喂，咁你咪即係自己，即係等於乜嘢啊？即係點講？自打嘴巴，定係你一路布施嗰樣嘢，其實一路就毀滅緊嗰樣嘢，甚至乎你唔似毀滅咁簡單，你仲造罪。OK，同埋真係要好小心，就係話咧，你一定要聽一個正知正見嘅。OK，你唔係聽啲民間嘅。OK，就算今日浮雲師兄同你講嘅嘢，你哋去驗證，你哋去聽下我講嘅嘢係咪法師講嘅一樣，或者你有咩問題，你將我呢啲説話去問翻個法師咯，係咪？問翻你個金剛上師咯。OK，同埋自己要去好好地跟隨你自己嘅法脈嘅上師阿闍黎，甚至乎你自己嘅皈依師。OK， 好多人成日講我冇歸依啊，咁你冇皈依咪去皈依咯，係咪？咁甚至乎你冇咁嘅方法，喂，其實大概好多我哋而家都講有幾個法師會出嚟講道啊、説法啊，咁你咪睇一睇咯，係咪？你夾完嗰個你就去請益佢咯，係咪啊？除咗我哋講嘅法性講堂法忍法師之外，仲有乜嘢啊？了一法師啦，仲有常林法師啦，好多法師喺香港噶嘛，人哋嗰啲都好正路噶嘛，係咪？點解你正路嘅法師你唔去問，你走去問其他啲奇奇怪怪嘢咧？甚至乎有一啲民間而家有啲就咩啊，同你催眠都係引導你自己講嘅説話出嚟嘅啫嘛，係咪？咁最多都係你白色入邊嘅塵浮現咗出嚟，係咪真係能夠可以咁犀利同你等人催眠解冤釋結啊各樣嘢咧？算吧啦，真係咪啊？如果咁就得嘅話，釋迦牟尼佛唔需要講經説法，佢唔需要同你講有咁多唔同嘅嘢要做啦，你唔需要做咁多佛事啦，係咪啊？咁啊，希望大家好好地去思維。咁啊，浮雲師兄都成日講噶啦。OK， 我講嘅説話可能你聽落去好重，但係咧我希望咧有時候咧唔好再俾我哋所有嘅聽眾食糖。希望你哋一針見血，你哋醒下。OK， 其實咧有時咧即係好似一啲人咁咧，要大巴升佢咧，佢先識醒。咁啊，當然啦，即係我咁樣比喻，我唔係升你啦，但係我喺我嘅語言上，我希望你哋一定好好地。你既然今日你有咁嘅緣分，你皈依咗又好，或者你聽到我哋佛法呢啲節目都好，你有咁嘅種子，有咁嘅緣分，就好好地向呢個方向，唔好去聽從一啲奇奇怪怪，等一陣又唔知點，又乜。其實有時我哋即係見到呢啲咁嘅所謂嘅聽眾啊同修咧，我哋自己都會覺得好感嘆啊！點解一個人學佛會學到咁嘅？點解一個人會即係變咗啲咁嘅嘢？真係好邪知邪見啊！
係啦，咁佛學擺渡人嘅聽眾咧，都應該要學識戒糖先。首先我哋要去真係要去聽一啲正知正見嘅，或者高僧大德所講嘅嘢，我哋先至去自己思考下。愛之深，責之切啊！真係。係啊，所以其實我哋係啊，咁所以就因為有好多時候咧，仲有另外一樣我想講多一樣嘢，就係乜嘢啦？啲人而家呢個時候好多心啊，咩意思咧？我聽咗呢一樣先啦，我又信下呢啲，又信下嗰啲，可能呢啲又好啲，嗰啲又好啲，你咁樣會整你越嚟越亂嘅咋 ？OK， 你信下呢啲又信下嗰啲，人哋咁講呢句説話，你又咁樣，咁同埋啲人咧就好多心嘅，去問下呢個問下嗰個，或者有啲人咧就其實佢本身已經有一個 preconceived notions，就係話咩咧？我覺得呢樣嘢啱，我只不過去問人附和我自己嘅諗法。咁呢一樣嘢你自己又要去檢視下 ，OK？好多時候你問得一啲高僧大德，或者你問得人嘅話，其實未必合乎你心入邊所諗嘅嘢嚟㗎。但係未必合乎你心入邊所諗嘅嘢，其實反而你要自己去思考下，點解人哋咁講呢 OK？ 合乎你嘅心意嗰啲人，你反而咧就要小心。點解你合乎你嘅心意呢？你究竟你嘅心意，你嗰樣嘅出發點係如果係貪嗔痴嘅話，咁其實佢助長你個貪嗔痴，即係等於你嗰粒種子個貪嗔痴種子，去同你喺度加水啊灌溉，令到你個貪嗔痴越嚟越強，咁啊更加要小心咯。感恩師兄啊，又講咗一個好重要嘅信息俾我哋，等我哋自己可以好好咁反省下。即係今集都其實幾 heavy 啊！好 heavy？好 heavy 咩？對我哋嚟講係一啲即係啲我哋叫做咩小白啦，啱啱學佛嘅人嚟講其實係 heavy 嘅。呢個題目其實係 heavy 嘅。咁但係 Richard 我覺得好好嘅。其實點解會你哋覺得 heavy 咧？因為咧，我同你哋一針見血，我唔係俾糖你哋食，即係其實某程度上咧，大把刮落去，等你哋清醒嘅。OK， 唔好以為我今日去捐下錢。哎呀！我今日抄下經、念下佛，你就係修行㗎。你諗一諗，點解你要念佛？點解你要抄經先 ？OK， 你係為咗眾生去做，定係你希望有某啲嘅回饋咧？你自己苦心自問。係人係總係有困厄嘅，好多時候當你套入呢個冤親啊、業障啊，你會覺得好啲。係啊，因為冤親債主搞我咯，因為佢係我冤親，我要還俾佢，所以要俾佢冚到我兩巴咯。但係你自己清醒啲啦，係咪？真係你釋迦牟尼佛啊，當時啊成咗佛，先能夠睇到咁多世因果。OK， 你今日你何德何能知道嗰個一定係咁啊？甚至乎你去問一啲鬼神眾，什麼祖先業力嗰啲咁，佢又何德何能講到俾你聽啊 ？OK， 佢自己係鬼，佢都未搞得掂啦，佢又何來有咁嘅法力去睇到你咁多嘢啊？啊，羅漢最多都係睇到你500世。OK， 佢連一個羅漢都唔係，係鬼嚟嘅啫。某程度上，佢只係冇咗呢個身體，佢可能佢有某啲嘅業力嘅，佢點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啊 ？OK， 咁所以你哋自己希望有智慧，好好地，你真係信佛嘅話，你真係希望透過佛法去改變你自己，向住修行嗰個方向，咁你就正正經經好好地去皈依，跟住好好地去學佛修行，就冇搞咁多嘢啦。啊，明白。好，係，喂，咁啊，到最後咧，我想問喎，咁啊，係咪真係下個禮拜就冇得聽啊？因為你哋就要出 trip 啊？係應該係咯 ，at least 都要。我哋27號啊，係嘛？係啦，27號出發，咁就停一個禮拜咯 ，at least 最快咯。係啦，咁你翻嚟又可以又揾師兄同大家傾下偈啊。其實大家有啲乜嘢 topic 想師兄開示下嘅，你哋真係不妨留言俾我哋啦。喂，但係講時講啊，你留言啊，你唔好等人問我啲好，即係你可以自己聽到嗰啲啊，或者你即係問埋一啲你自己可以 find out 到答案嘅問題，即係你問翻啲係咯，即係你益眾生嘅問題要問。咁其實我即係唔好要我覺得即係自己嘅問題唔好問我啦，係咯。都俾機會佢哋留言裏邊嗰度，可能真係俾一啲即係 topic，咁可能都俾師兄有啲 inspiration 嘅。睇下你揀下
係咪有啲可以值得？其實不嬲師兄我好有性格嘅，我就唔需要話聽你哋什麼留言，我去講乜嘢，我自己中意講咩就講，你中意聽就聽㗎啦，OK？我不嬲，我山水房人係咁，OK？反而我個人都係咁，係啦，呢度都係我。反而我咁樣講嘅話，你哋仲獲益良多。係啊，好似你哋單獨去問我啲問題嘅話咧，我覺得有時你哋問又未必問得啱，問嘅嘢可能又即係 repeat 咗好多次，你可能喺第二啲方向又聽到。咁所以咧，我通常我都係你哋都唔使特別去什麼留言啊，我自己中意講咩我就講乜噶啦。嚟緊咧，我想預告我想講乜嘢咧，我因為嚟緊會同大家咧去峨眉山，我會講一系列普賢菩薩嘅一啲我哋講嘅法門，甚至乎普賢菩薩喺我哋大乘佛教嘅一啲嘅佢所講嘅一啲嘅道理，喺圓覺經，喺呢個我哋講嘅華嚴經，甚至乎普賢行願品嗰度切入，咁啊等大家更加了解普賢菩薩。其實啊，大家咧成日咧話，哎呀，我咧就同觀音菩薩、地藏菩薩有緣啲啊。如果你今日聽得到我哋呢個節目，無論山水佛人、佛學擺渡人，或者你聽到浮雲把聲嘅話，你都係同普賢菩薩有緣。我皈依嘅嗰個法師，甚至乎我皈依嗰個佛堂咧，係普寺派。點解叫普寺派？佢哋專門拜普賢菩薩嘅。咁所以咧，即係當然咧，浮雲就係我喺呢個網上嘅名，我真正皈依嘅名係普字頭嘅。OK，咁其實你聽得到我聲音，某程度上你又聽得入耳嘅話，其實背後都係你同普賢菩薩有某一種嘅緣分嘅。係啦，咁我哋嘅普賢系列咧，我諗我哋會由5月份開始啦，係啦，咁啊可能插5月份，咁你4月走去邊啊？咪4月份未講呢個 topic，我哋都傾偈，但係我意思你呢個普賢系列就喺5月同6月講就啱啱好啦。咁呢個就係一個好 full version。睇下點啦，係咯，其他 topic 我而家又未有興趣講，或者講緊普賢菩薩先。唔係，其實好多聽眾係唔知道咧，我哋同師兄做節目咧，我哋都唔知先講咩嘅，每一次都係師兄嚟到，中意講咩就講咩，咁我哋就係就喺度，咁啊就係咯，所以我哋負責問問題咯，係咪？我哋都係同好多大氣電波嘅聽眾一樣噶嘛，係啊，所以對我哋大家咧就而家既然係咁咧，就負責問問題。咁到時我哋就一個逆轉，咁咧普賢菩薩法門咧，我就問你哋2個問題，咁睇下你哋一對一答啊！我哋期待。但既然師兄唔知幾時先至開到，但係今次師兄即係預早講咗咧，咁我哋都可以做少少功課嘅，咁可能到時候都可以分享一下。係，絕對係啦。嗱，我哋咁而家咧就俾個少少嘅即係預告先啦。咁到時阿仁業大師兄就同我哋講普賢菩薩所講嘅以幻導幻係咩嚟㗎啦？圓覺經嗰度講呢個好，我招下佢。好，OK， 好啦，就多謝大家今日又收聽我哋講咗一集啦，係。好啊 ，thank you 師兄啊，非常感恩師兄啊，又可以喺度同大家開示等我哋獲益良多啦，真係。咁好啦，都係一樣，希望大家聽眾都可以繼續 like 咯 ，share、comment、subscribe， 係啦。好，阿彌陀佛，多謝。OK，thank you 師兄，拜拜。